又係波鞋成皮鞋，冇錯。但係咧好多牌子都出過類似咁樣嘅變種鞋款㗎啦。今次終於等到呢個牌子推出啦，就係 Hoka 嘅 Speed Loafer， 冇錯。我夠膽講呢一款 Hoka 嘅 Speed Loafer 係咁多種變種鞋款之中最舒服嘅一款。如果大家想入手之前記得睇下我開箱，到底佢有咩咁勁啊？Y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自拍豪啊，又嚟講鞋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又講波鞋 crossover 皮鞋。我最近咧發現，原來呢一種咁樣嘅變種鞋款有個名嘅，叫做 Snorfer， 冇錯，就係 sneaker 同 loafer 嘅混合體，所以就叫 Snorfer 啦。咁咧呢一種鞋款咧，其實近年都推出咗好多啊。我之前咧都有介紹過 Mizuno 嘅 Wave Prophecy Mod 啦，仲有 Converse Japan 嘅 Track Wave Loafer。有興趣嘅可以睇翻呢兩條片介紹，就可以知道呢類鞋款到底係玩緊啲咩㗎啦。咁除咗呢兩個牌子之外咧，當然都有 Puma 啊、New Balance 都有推出類似嘅 Snorfer 鞋款嘅。今日終於等到呢一個牌子，我一路咧都估佢會唔會推出呢類嘅鞋款咧，因為我估計佢推出嘅款式咧應該同其他人咧會有少少唔同，因為佢個鞋底好特別。冇錯，今次佢終於推出咗，就係嚟自 Hoka 嘅Speed Loafer。嗱，呢類型咁嘅混合鞋款咧，其實每次推出嘅時候咧，都受到非常之高嘅關注，所以咧都好難買到嘅。尤其是咧好多款式咧都比較少量啊。Converse Japan 嗰對咧就比較容易買啲啦。我喺日本嘅一啲二手市場，甚至喺樂天都買到噶啦。而 Wave Prophecy Mod 呢類咧都真係難買，因為本身咧佢個貨量又少啦，款式又靚啦。NB 嗰啲同 Junior Crossover 嗰一對咧，基本上咧我都買唔到，因為太難買啦，而炒價咧都非常之高，所以我就冇買到。要入手呢類型鞋款咧，唯有陣時咧就喺啲二手市場買啦。而我呢一對 Hoka 嘅 Speed Wave Loafer， 我都係喺日本嘅二手市場入手嘅。咁今次咧我就直接用 Buy 喺度咧就可以揾到好多唔同類型嘅 market 啦。例如 Mercury 啊、日本樂天啊、Suzu Town 啊，呢啲都會有嘅。咁就可以喺度直接 search 翻 Hoka Speed Loafer， 就可以揾到一大堆噶啦。如果揾唔啱你嘅 size 咧，可以直接撳入去其中一個市場。我今次咧就揀咗 Mercury。咁你又會見到另外一堆賣家賣緊呢一款鞋噶啦。咁我就揀翻啱自己嘅 size， 啱嘅價錢。我自己咧就着27號，所以就揀翻27號啦。望個相冇問題，就可以加入購物車啦。我呢度咧就68,900 yen， 咁訂購。Buy 咧其實就有幾種方案提供俾你揀嘅，咁由500 yen 去到0蚊啊。咁啊分別在於咧，其實有冇啲咩運送嘅保障咁樣啦。咁你可以揀翻啦。咁今次咧佢另外就有個優惠啊，就喺 Mercury 買任何嘢咧就有10% 嘅折扣，正。咁啊即刻撳埋佢啦。咁最後咧就係62,810 yen OK 啦。咁之後咧就可以揀翻自己嘅付款方法，咁我就用 PayPal 直接撳入去俾錢就 OK 噶啦。咁隔咗幾日之後咧，你就會收到個訊息話俾你聽咧，你件貨已經到咗 Buy 嘅貨倉啊。咁你有30日時間咧就可以去俾錢寄翻嚟啦。咁我就揀咗最平嘅1917 yen 咧就可以寄翻嚟香港噶啦。咁應該大概1個禮拜到就會收到。之後入翻送貨地址，俾錢，搞掂。用 Buy 咧喺日本網站買嘢咧，其實都幾方便啊！咁佢都可以直接幫你買咗，跟住咧集運一次過寄翻嚟香港嘅。如果有興趣用 Buy 嘅朋友咧，可以喺畫面呢個 QR code 或者喺呢個資訊欄度揾到一個連結，咁撳入去咧，你就可以成為新嘅會員，亦都會有10% 優惠嘅。咁大家咧其實用 Buy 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留意下，其實佢有陣時會推出咧好多唔同嘅優惠，好似我買呢一對 Hoka 嘅 Speed Loafer 嘅時候咧，佢啱啱有一個咧係 Mercury 嘅10% 優惠，所以咧入手嘅時候咧就變咗有9折啦，冇錯。好啦，講翻對鞋先。嗱，其實咧 Hoka 近年咧都有一個新嘅系列啊，就叫 Hoka Lifestyle Athletics。咁其實咧佢係推出呢一種咧
跑鞋以外嘅一啲 lifestyle 款式嘅。譬如你之前見到好多鞋款顏色係比較容易配搭啊，物料上咧同平時嘅跑鞋都有少少分別嘅設計咧，嗰啲就係屬於呢一個系列㗎啦。而今次呢一款 Hoka 嘅 Speed Loafer， 當然喺設計、配色同材質上同平時都有啲唔同啦。可以話係 Hoka 嚟講咧一個全新嘅領域嚟嘅。呢一款咧係非常之有設計感，同平時嘅傳統跑鞋咧係非常之唔同。好啦，睇下對鞋嘅設計啦。嗱，好明顯啦，當然呢一個 Speed Loafer 嘅設計都係用咗皮鞋嘅鞋身加波鞋嘅鞋底。咁睇下個鞋面先。嗱，今次咧其實咧佢呢個 Loafer 嘅鞋面就係用咗一個咧比較高質啲嘅一個皮革。摸落去咧就有少少光澤，靈靈地。咁但係咧其實咧係佢所謂嘅霧面啊，佢唔會嗰啲咧閃靈靈得好誇張嗰種。呢一種咧有少少高級感。係啦，我覺得呢個材質都幾高級嘅，低調得嚟，有啲優雅嘅感覺。我覺得呢個皮革咧係 so far 咁多款嚟講咧，算係幾靚嘅一個嚟㗎啦。另外咧可以留意翻呢一個 Loafer 嘅鞋頭啊，佢同平時咧我哋見慣嘅 Loafer 鞋頭咧有少少唔同嘅，尤其是之前其他牌子推出嘅一啲 Loafer 款啦，都係咧呢個邊位咧係有一個突出嚟嘅一個設計嘅。而呢一款咧 Hoka 嘅 Speed Loafer 咧，佢就係一塊冚落嚟，就做咗一個車線咁樣，咁變咗咧佢就冇突出嚟嘅邊緣嘅，望落去咧就更加低調。我覺得咧就呢個設計係比較優雅啲，而令到呢一個 Hoka 嘅 Speed Loafer 咧同其他牌子推出嘅咧個設計感覺有啲唔同啦。另外咧佢就有一個360度圍住對鞋嘅一個鏡皮，咁但係呢種鏡皮咧嗱摸落去咧就個感覺 OK 啦，相比起呢一個咧感覺比較高級嘅皮革咧，呢一個鏡皮咧就普通咗啲啦。咁但係咧摸落去都 OK。其實咧佢個設計咧有啲似Mizuno嘅 Wave Prophecy Mod 一樣啦，都係利用呢一個鏡皮就銜接咗呢一個皮鞋嘅鞋面同埋波鞋嘅鞋底，咁咧就望落去呢個感覺咧就更加一體化啦。另外咧鞋面呢度有一個咧可以調校嘅鞋帶嚟嘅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呢度有一個扣啦，係啦，咁可以拉緊佢。但係咧，其實佢個幅度咧就好少嘅啫，實際作用咧，我覺得就不大啦。可以當係一個裝飾咁玩法啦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流蘇嘅設計，咁同平時 Loafer 見到嘅一啲流蘇嘅一啲經典設計咧都幾相似嘅。呢對鞋咧望落個鞋面係比較偏啲、低調啲，而加上呢個流蘇之後咧，我覺得咧成對鞋咧就即刻型格咗好多啊！另外去到鞋底啦，鞋底咧今次就係用咗 Hoka 咧都好經典嘅 Speedgo 5嘅中底。平時着開 Hoka 都知啦，佢係一個厚嘅中底嚟嘅，有少少增高，着落去咧都幾舒服嘅。你見到啦，我撳落去呢個位置咧，係啦，中底個位置都幾柔軟嘅，所以着落去咧都幾有彈性，都應該會幾舒服嘅。另外去到大底嘅部分。見到黃色呢個 label 就知道啦，係 Vibram 嘅 Mega Grip 大底。咁當然啦，佢亦都會有幾好嘅抓地力㗎啦。咁同平時嘅 Hoka 越野鞋、跑鞋係冇乜分別㗎啦個鞋底。我覺得呢款 Hoka嘅 Speed Loafer咧，同類型嘅變種鞋啦，我覺得呢一款咧感覺係比較優雅啲，可能個設計咧再簡單啲。鞋底咧當然啦，雖然佢比較 bulky 啲、chunky 啲，就係一個 Hoka 嘅鞋底，令到呢對鞋變成一個比較時尚優雅 crossover 咗呢一個運動機能嘅感覺。點襯咧呢對鞋？基本上咧，當然你可以着翻啲運動風啊、機能嘢都 OK。但係咧，今次我就玩一個我都幾中意嘅街頭 mix and match，睇下呢對鞋又駕唔駕馭到咯。好，試下呢一對 Hoka Speed Loafer 先。
嗱，呢一款鞋款咧，基本上咧都係可以配襯好多唔同嘅嘢啦，同其他牌子同類型嘅一啲變種鞋都非常之似嘅。咁啊嗱，今次咧就玩翻一個街頭 mix and match 啦。今次咧心血來潮就玩下打呔。咁咧首先簡單着咗一件恤衫喺入邊啦，跟住打翻一條同色系間條呔，冇錯。咁啊嚟自 GU 嘅呢個都係嚟自 GU。另外咧外邊就加咗一件咧灰藍嘅一件針織衫，冇錯。咁啊顏色上咧都可以襯翻一齊啦。咁佢都係嚟自 GU 嘅，冇錯。跟住另外咧就加咗咧外套，一件工裝外套喺韓國買嘅。咁啊淺灰色，咁啊同翻呢個通咧非常之配合啦。咁咧佢亦都係一個少少短身嘅設計啦。咁所以咧着落去咧就可以令到雙腿又會長啲啦。咁下邊咧就配翻一條咧都係嚟自韓國 Yohji 嘅一條闊褲，之前都應該見我着過噶啦。咁呢類型咁嘅闊褲咧，配呢啲咁樣嘅 loafer 鞋款咧都幾正嘅，應該係叫 snoofer， 冇錯，係啦 snoofer 鞋款都幾配合啊。呢啲鞋咧其實配合闊褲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好睇，亦都比較咧流行啲啊嘛。另外咧，如果想個穿搭冇咁單調，多啲細節嘅話咧，就可以綁多一件恤衫喺腰，咁一樣都係藍色間條，基本上呼應翻條呔同埋入邊件恤衫噶啦。但係今次咧我就唔係綁喺中間，將呢個結咧就拉嚟側邊啊，咁咧就更加特別啲，有設計味道多啲啦。咁另外咧就配合翻一樣係藍色通嘅 cap 帽，再配翻咧一個藍色嘅太陽眼鏡，咁整體嘅感覺咧就好配合啦。呢對 Hoka Speed Loafer 着落去嘅感覺咧，係so far我覺得同類型嘅變種鞋嚟講真係最舒服噶啦，因為咧佢有住咧呢個 Hoka Speed Ghost 5嘅鞋底啊，咁啊 Hoka 嘅鞋舒服大家都知道噶啦，咁啊佢哋偏向咧就比較厚啲，亦都咧幾有彈性，踩落去咧，喂，我感覺個緩震都幾好啊，咁啊軟度適中啦，唔會話好硬好軟嗰一種，所以咧我覺得啱啱好。咁啊，都幾適合長時間着。鞋面嚟講咧，佢個皮革都相對嚟講幾柔軟嘅。咁我就咁着落去咧，個感覺都幾舒服。同埋咧，對鞋咧就唔會話好偏窄啦。就算佢係一個皮鞋鞋面啊，咁但係咧個闊度咧都幾足夠。咁如果腳板比較闊嘅朋友咧，其實咧着落去都冇問題，幾舒服。配襯上咧，我覺得呢對鞋咧都幾特別，同平時嘅 loafer 款式咧都有少少唔同。我覺得咧，優雅得嚟，有少少調皮嘅感覺，唔錯。唔知會唔會推出其他顏色呢？好，呢對 Hoka Speed Loafer 到底要着咩 size 呢？我建議買翻自己原碼就 OK 啦。佢同平時着 Hoka 嘅感覺都係差唔多嘅，冇乜特別，因為變成皮鞋嘅鞋面而令到對鞋窄咗。今次我都係着翻 US9，我平時都係着 US9噶啦，大家可以參考翻。好，如果想支持下我拍多啲開箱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， 今日隔你個小鈴鐺啊！如果有新嘅開箱片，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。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，呢度有 PayMe， 嗰度有 Super Fans， 自己搞下佢啦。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，今日自拍號係講呢一對 Hoka 嘅 Speed Loafer 係全新一對嘅波鞋。crossover 皮鞋嘅 snoofer， 我夠膽講呢對係咁多款變種鞋嚟講最舒服噶啦，係咁先，下次見，拜。